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中老換物養志啊。咁啊，嚟到呢一個正所謂啦，攝影嘅窮三代啊，音響啊毀一生啊。咁啊，嚟到呢個第4集啦，我諗應該係最後一集噶啦。咁啊，小弟嘅架撐咧都基本上都傾巢而出噶啦。咁最後一部咧就大家睇到啦，Leica M6啊，係一部菲林嘅相機啊。咁其實咧，點解買 Leica M6咧？嗰陣時就係10幾年前咧，啱啱興玩呢個無反嘅時候咧，好興就係用一啲轉換器啦。咁當時自己係買富士嘅呢個 X1 啊，咁用咗一個 adapter 咧，咁可以咁嗱兩部機嗰個形狀咧有啲似嘅，都係有啲好復古風嘅啦，銀黑色嘅對比啦。咁嗰陣時用緊呢一部就想用 adapter 玩一啲所謂嘅 M 鏡啊，即係呢個 Leica 嘅 M 鏡。不過老實講，Leica M 鏡咧動辣都皮幾兩皮嘢，即係起跳啦，真係唔係好玩得起。咁後來就喺天搶嗰度，咁咧就都10幾年前噶啦，喺天搶咧就見到呢一部 Leica 啦。呢部咧睇翻佢序號咧，應該係唔知81年啊，唔記得咗81定87啊。佢上高呢度有個序號嘅。咁你其實上網 check 翻咧，咁 Leica 其實就即係出咗好多年噶啦。咁亦都喺3年前啊曾經咧復刻過嘅。咁呢個 M6啦，咁 M6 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基本上佢係全手動嘅菲林機，咁而佢係有測光嘅。咁所謂嘅測光就係你半暗嘅時候咧，咁喺個鏡頭入面咧就會睇到啦。譬如佢夠光嘅話，係啦，嗱依家咧就即係咧唔夠光啦，佢有個三角形嘅，咁你去調呢一個光圈啦，同埋嗰個快門啦，咁咧你譬如見到喺視窗入面咧，能夠見到咧佢係兩個三角形咧，都係即係總之兩個紅色嘅箭嘴對埋一齊咧，就代表佢夠光啦。咁不過呢啲好講感覺嘅。咁當年自己就買咗平嘢啦，日本嘅富達倫嘅鏡頭啊。咁就不過亦都好搞笑嘅，嗰陣時貪平啦，因為其實原本咧係諗住買富達倫嘅body 嘅。咁富達倫嘅 body 又同 Leica 少唔同嘅。Leica 嘅製式你佢入面嘅線框咧可以見到28mm、35mm、50mm、75mm 同埋呢一個好似90mm 啦，90mm啦，係啦，最遠好似90mm。咁佢嘅即係線框，當你拍咗唔同嘅鏡頭裏面嘅線框，你可以睇到。咁其實亦都可以用咧側邊呢個掣咧去調節咧嗰個線框嘅。咁而呢一個鏡頭係40mm，即係啱啱咧就係比佢裏面嘅線框35咧就窄咗少少，即係自己有預啦。咁而買咗呢支亦都係富達倫嘅21mm嘅4光圈。咁呢一支其實就有即係算係一個，如果喺 M 機嚟講係一個超廣角嚟噶啦。咁就變咗佢，你可能佢個線框咧最大嗰個唔知都係得28嘅咧，變咗即係你可能你影出嚟嘅影像咧係多過你喺個光學視窗嗰度睇到。咁嗱，依支咧就真係根正苗紅啦。咁咧就係一個 Leica。咁其實佢係當年啦，Leica係做俾嗰個 M5
都唔係 M5啊，有一個叫咩 MCL 定 ML， 我唔記得，大家先指正下我嚇。咁係一個簡化版嘅 M 機嚟嘅。咁最後咧就變咗Minolta 嘅，其實 Minolta 佢係同 Minolta 合作做嘅。咁好似叫咩 MCL，叫咩Minolta 嘅 CL 啊，係 Minolta CL。咁嗰陣時出咗幾支鏡嘅，咁呢支90mm 就係90mm 嘅 F4啊，係啦 F4。咁呢一支即係長焦嘅啦，咁啊不過光圈又唔係好大，得四焦得4光圈啦。咁但係嗰個咧，你始終即係徠卡嗰個，佢入面嗰啲 coating 咧，真係冇得頂嘅。咁呢啲鏡咧，咁其實好多時咧，我都用 adapter 咧拍落去個富士嗰度咧，咁啊即時睇到一個數碼嘅效果啦。咁呢支嗰陣時買都好平嘅啫，呢支因為都係好似喺深水埗嗰啲咁嘅相機店嗰度買嘅，咁佢淨係買到呢個 Made in Germany 呢幾個字已經贏晒啦，係咪先？咁而徠卡真係冇得講啦，嗰陣時10幾年前買嘅時候咧，我記得好似因為二手價，亦都係冇盒嘅，冇說明書嘅，齋機一部，咁好似係12,000蚊啊！咁但係如果你依家譬如上各大網站啦，到依家呢部嘢咧，可能都要2萬蚊起跳啦。咁可以話係即係小弟咧玩相機嚟啊，唯一一部賺錢啊！你卒之咧幫我賺翻啲錢翻嚟啦，以之前嗰啲咧真係抌晒落鹹水海啊！即係呢部嘢咧，即係，但係你話影相方面咧，咁菲林機啦，老老實實即係影個幾筒咧，其實就佢當然啦，揸上手個感覺係好疏離嘅，佢成部都係一啲鋁合金啦，咁並唔係銅嚟嘅，有啲黑色嘅嗰啲銅咧，咁啊仲貴嘅。咁呢個鋁合金黑即係銀黑色嘅款咧，基本上係最經典，亦都係最普遍啦，唔係一啲咩特別版啦。咁但係亦都係即係有齊呢一個徠卡虛榮心嘅所有嘅要點啦。嗱，大家玩徠卡真係玩徠卡咧，就唔要呢粒嘢嘅。我哋呢啲咧當 accessory 嘅咧，真係當係一個標誌性嘅嘢咧，就呢一點咧就唔走唔得噶啦。仲要放死冇人知啦，徠卡 M6，哇！即係見到呢紮字咧，即係基本上係扯晒旗嘅，真係。咁非常經典嘅款式啦，咁狀態亦都係無話可說啊！即係自己都非常鏡石啊！咁拎真出去影嘅時候咧，當然其實影呢啲佢係影咗定係用定焦鏡噶啦。嗰個題材方面咧，就即係基本上拎出嚟係真係即係好直白，即係 show off 多過真係影相嘅，真係孭出嚟，即係其實根本上係一件飾物啦。咁所以呢啲鏡咧，所以其實都好少拍嘅，即係呢啲反而你話我用喺部富士嗰度仲多過真係拍上呢部機。呢部機你一拍住呢支40加埋呢一個遮光罩咧，哇係有啲味道嘅。OK 啦咁呢部嘢就其實我有時都心思思冇放咗佢。唯一一部幫我賺錢嘅攝影器材啦咁好，咁小弟嘅敗家攝影系列咧分享到呢度啦。大家都見到啦，我技術真係好渣㗎咋，全部呢啲真係器材分享，我都唔敢 show 我影啲相出嚟俾大家睇。咁希望大家喜歡我分享啦。今次係講到呢一度啦，希望有更多特別嘅題材同大家分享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啦。
拜拜。